歡迎大家收睇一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啊，好多啲蛋散就話：哇，樂哥你中咗淨係急不及待嚟拍片，一輸就影都唔見。其實今日真係好忙，今日可以食團年飯，啱啱先翻到屋企，而家賭緊馬。咁今日對數簿先，香港馬真係唔中㗎，一場都即係重心嗰3場都唔中。講老實講，第一、第三啊嗰樣嘢都唔多講啊。但我講過啦，沙特杯係我好心水。我今日頭先食完飯之前，我忍唔住整條視頻啊，俾我啲會員頻道講到明啊。第3場1拖4，自強不息，係孭飛香港2班都贏唔到嘅馬，走去跑2級賽，同嗰隻5號蚊比同牛比。真係唔明白點解香港變咗熱門，臨尾好似就冷翻啲，不過之前都係熱門嚟嘅。臨尾我得幾倍啦，咁但係總之我1拖4、5拖1 6 8 12，咁我係專登嘅，我係唔播片、唔拍片唔成，講明係中噶啦。之前我片都講咗啦，今日沙特杯由第2場2、3、5、6、7都係好心水嘅，而家過緊關嘅蛋散，我講埋俾你聽。但係當然過乜嘢我梗係唔拍俾你睇啦。如果唔講俾你聽啦，等你心思思啦。咁我嘅會員個個都睇到買到，咁都係咁講啦。咁我發呢啲咁嘅公眾免費飯嘅，又冇人請我食紅豆冰，即係點樣講呢？即係大家都輕輕嗌過就算啦。中嗰啲嘅當然有啦，我啲會員梗係有請我食紅豆冰、蘿蔔糕啦。咁講老實講啦，我成日都講貼出嚟一場中就要醒下我噶啦嘛，你又唔醒就你俾4場啊，你中唔晒4場喎，或者我係過關咩成喎？咁我唔理你咁多噶嘛，我擺出嚟中咪中咯，唔中嘅我都講咗咯。壓歲錢啲馬唔好賭咁大，揞咗荷包啊，輸咗咪輸咗咯。我哋話明係賭一季噶嘛，唔係賭一日噶嘛。咁至於今日嘅而家第4場準備跑啦，都唔想講咁多，不過我就想拍段片。嗰啲蛋散，我已經刪咗幾個咩何滿大人名偉業呢啲都刪咗佢㗎啦，基本上廢撚字煩，成日好似蟻鳩蜜糖咁樣樣。基本上我同你講，我冇其他嘢嘅，嗰啲唔係老千，我又唔係殺你全家，又唔係殺你老母，你老母死撚咗係自然死嘅啫嘛，唔關我事㗎嘛。咁基本上你哋搞乜嘢冇所謂嘅，其實。不過我係串㗎啦。嗱，今日沙特杯話明1拖4，賭馬就咁㗎嘛，全餐又全餐，死緊咗啦！嗰啲快緊啲去，即係老實，我哋唔誇口嘅。總之1拖4，1、2、3、4跑晒翻嚟。咁當然啦，而家我唔會擺出嚟嘅，等我聽完我拍片，我會擺出嚟啦。我今日啲咩 tips？1拖4呢場係最多嘅，而家2場係得3隻嘅啫，咁咪自己諗下咯。都係嗰句咯，買我 tips 嘅多謝。不過坦白講，今次即係平穩啦，基本上而家慣咗啲人知道真係我有料到堅料啦，咁咪嚟咯。我講明今日沙特杯好有信心噶嘛，香港馬壓歲錢啊，唔好買咁大啊，玩下算啦。中打唔中腳，跑1、3、4成日都跑翻嚟，咁啊無謂害到啲人啦，係咪？咁都係嗰句，初三希望繼續延續我盛世。今晚中完沙地阿拉伯馬先。大家我會員清楚我賭啲乜㗎啦，基本上咁你中唔到嘅，你要買我 tips 㗎啦，就要請教我㗎啦。你又唔俾錢，又話我唔出嚟嘅，我唔係唔出嚟啊，只不過係話今日跑完馬食團年飯。講老實講，真係冇有時間。不過而家有啲蛋散辣我嘅，我咪辣翻你咯。我知我哋實搏㗎嘛，我哋唔會罷休㗎嘛。我企出嚟話俾你聽，今日啲香港馬係唔中，應該輸撚死你㗎啦。你會話輸撚死你㗎啦，就咁簡單。但係呢個沙地阿拉伯馬中條2場嘅1場3紅彩，唔係2場3紅彩，1場3紅彩，1場4紅彩，咁基本上就咁樣啦。咁而家再叫緊戶就5、6場，咁5、6、7場希望都跑到出嚟啦，都係咁多啦。其實講唔講得多嘢㗎，先祝大家馬年行好運先，好似老千咁樣馬超嗨戇舊舊嗰啲新年歌啊，上俾佢聽嘅基本上。慢慢聽啦，潛咗水啦，基本上都。即管嚟我呢度嚟一個殺一個，好似阿何滿話齋，我俾100個留言你炸撚死你啊，我咪封緊住佢咯。嗰度係我嘅主場，我啲全部我都係我啲客，或者有啲人問我 tips 嘅，基本上我哋就唔講太多嘢啦。
咁我嘅頻道我唔可以生任何人，唔通黐線嘅？咁都係嗰句啦，大家贏多啲啊！多謝大家啊，有啲危添喎。咁啊，今日食完純麵飯啦，咁啊同大家就係咁簡單。至於我今日嘅心水，睇到大家點樣種法，咁啊繼續希望第6場繼續種。聽日我就出嚟傳喜訊啦，你吹得我脹啊？